Hello 啊，大家好啊，我係機械人。我哋係一個新嘅賽馬資訊頻道，提供穩定性嘅貼士同埋其他嘅賽馬資訊。我哋提供嘅所有貼士同埋資訊係完全免費嘅，麻煩大家幫忙按訂閱啦，撳埋隔籬嘅鐘仔，咁有新片咧就會馬上通知大家噶啦。咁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啊！今日有重要嘅通告，就係本頻道咧有新嘅變動，就係新增咗一條新嘅頻道。個名咧就叫做機械人賽馬資料庫。我哋嘅賽後報告同埋呢個月底總成績表嘅影片都會轉移到喺呢個新頻道裏邊。將來我哋嘅臨場資訊啊、直播啊等等嘅新元素咧，都會放喺呢個頻道展示嘅。咁麻煩大家馬迷留意一下。咁如果過到我哋新頻道，最緊要梗係要幫我哋訂閱啦，免費，同埋呢一個嘅撳埋隔離個鐘仔啦，咁有新片咧就可以馬上通知你噶啦。喺呢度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喺我哋嘅機械人賽馬研究所嘅主頁嘅頁面會有一條 link， 只要你撳入呢條 link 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機械人賽馬資料庫嘅頁面噶啦。咁你就可以睇到我哋嘅賽後報告同埋其他資訊噶啦。大家留意下呢個畫面嘅下半部，就係我哋嘅機械人賽馬研究所嘅主頁面。留意紅色箭嘴部分，呢兩個紅色箭嘴部分，撳其中嘅一個都可以直接入到我哋嘅機械人賽馬資料庫。大家可以留意一下。第4個賽馬日，9月18號，跑馬地 B 跑道，賽事係8場，開跑時間係1910。1000米係第4場，1200米係第1、第2、第3同埋第7場，1650係第5同第8場，1800米係第6場。上戰嘅入圍成績係19匹。詳細嘅賽後報告嘅連結已經放咗喺呢條片嘅片尾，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大家馬迷朋友仔，你哋好，我係機械人。本頻道已經達到1000個訂閱啦，我衷心多謝每一位訂閱咗我哋嘅朋友仔，非常感激你哋一路以嚟對我哋嘅支持。我會更加努力去製作一啲獨一無二嘅統計數據同埋數學嘅指數，希望能夠協助馬迷精準咁樣可以揀到佢嘅馬匹。再次衷心多謝每一位馬迷對我嘅支持。上戰成績嘅優秀嘅項目，馬膽標籤提供2匹，入圍2匹；高佔嘅非佔比共10匹，入圍10匹。機械人嘅戰略馬膽區提供4匹，入圍4匹。進取區第8場中3合彩，1540蚊。機械嘅博覽區第2名第7場騰龍4海16倍。第4名第2場朗日雪峰26倍。第1場4班1200米，機械人嘅選擇係2號飲杯，機械指數係11，非佔比係18.21。3號日池千里，指數係19，佔比係21.01。5號精彩進帳，指數係20，佔比係17.07。7號五福星，指數係21，佔比係14.38。呢一場嘅高基標籤係2號同埋3號。第2場4班1200米，機械人嘅選擇係7號二旗之寶，機械指數係26，非佔比係11.88。2號樂家福，指數係32，佔比係10.51。4號金運來，指數係38，佔比係12.42。5號進寶，指數係39，佔比係9.42。第3場4班1200米，機械人嘅選擇係3號耀寶區，機械指數係8，非佔比係18.14。9號智勝攻略，指數係9，佔比係11.83。1號貴麗人生，指數係25，佔比係17。6號幸運星球，指數係27，佔比係22.67。
呢一場嘅馬膽標籤係3號，高機標籤係9號。第4場5班1000米，機械人嘅選擇係1號中華威威，機械指數係13，飛佔比係10.17。4號聖萬金，指數係25，佔比係13.73。3號華麗活力，指數係26，佔比係8.58。9號友誼至佳，指數係32，佔比係7.23。呢一場嘅高機標籤係1號。第5場3班1650米，機械人嘅選擇係4號精彩動力，機械指數係9，飛佔比係7.83。5號九九圍攻，指數係11，佔比係16.11。9號是跑得，指數係15，佔比係16.11。1號奮鬥心，指數係25，佔比係11.91。呢一場嘅高機標籤係5號、9號，直播標籤係4號。第6場4班1800米，機械人嘅選擇係5號皇仁福星，機械指數係15，飛佔比係6.97。10號大將，指數係20，佔比係12.94。8號風雷暴，指數係22，佔比係8.49。3號逐步贏，指數係33，佔比係12.35。呢一場嘅直播標籤係5號。第7場3班1200米，機械人嘅選擇係8號添開心，機械指數係18，飛佔比係9.07。1號太易穩，指數係24，佔比係19.43。7號勁進非凡，指數係30，佔比係15.11。6號勇敢巨星，指數係32，佔比係11.33。呢一場嘅高機標籤係1號同埋8號。第8場2班1650米，機械人嘅選擇係7號黃腳立，機械指數係9，飛佔比係13.03。8號超超比，指數係12，飛佔比係17.1。1號智取神區，指數係13，佔比係5.95。2號喜連勇敢，指數係16，佔比係14.4。呢一場嘅高機標籤係7號同埋8號，直播標籤係1號。今日機械人要提防嘅馬匹係第1場1號人人之寶，機械指數係39，飛佔比係7.8，級別係 D。第2場3號健康心靈，指數係31，佔比係13.01，級別係 C。第3場4號完美演繹，指數係48，佔比係4.25，級別係 D 減。第4場6號鑽石翱翔，指數係18，佔比係5.72，級別係 B 減。第5場3號威武覺醒，指數係25，佔比係9.78，級別係 B。第6場1號八進笑聲，指數係20，佔比係5.78，級別係 B 減。第7場5號拍馬難追，指數係14，佔比係8.24，級別係 A 減。第8場4號95赤兔，指數係29，佔比係4.49，級別係 C 減。以下呢個圖表係今日所有主力馬匹嘅顯示。以下呢個圖表係我哋飛佔比裏邊嘅最新統計數據，大家可以參考一下。以下嘅環節就係今日賽事飛佔比嘅資料。
今日機械人嘅戰略特別馬膽區，第一場2號，第3場3號，第5場4號，第8場7號。精選嘅單棍區，1場2、3， 3場3、9， 7場1、8， 8場7、8。重心區嘅1拖2，第一場2拖3、5， 第3場3拖1、9， 第5場4拖5、9， 第8場7拖1、8。進取區嘅1拖3，第2場7拖2、4、5， 第4場1拖3、4、9， 第6場5拖3、8、10， 第7場8拖1、6、7。我哋上次嘅賽後報告已經放咗喺呢條片嘅片尾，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撳入去參考一下。唉，開心嘅時間真係過得快，今日嘅賽馬貼士已經到咗尾聲啦，麻煩大家幫忙訂閱啦，撳埋隔籬嘅鐘仔，咁有新片呢就可以馬上通知你啦，咁就係對我哋嘅最大支持啦。如果未訂閱我哋嘅朋友仔呢，可以喺 YouTube 搜尋裏邊輸入機械人貼士，咁就可以揾到我哋嘅影片噶啦。最後，如果你喜歡我哋嘅影片嘅話，咁麻煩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嘅馬迷朋友啊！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同埋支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